以前啲人嚟香港旅行一定要去太平山，而家你未嚟過屯門就唔算嚟過香港，因為屯門係全香港最多名勝嘅地方。第一個名勝就係問題學生，好睇咧！媽媽，大聖劈關門，猴王親自處理，殺人自衛術啦！嘿呀，學跳舞啊，都話可以參加新秀比賽啊，跟嚟學功夫有鬼用啊！哎，講還講，唔好喐手腳啊！啊，你個咁嘅衰仔啊！你咪想打我啊！好睇啊！搏咩啊？多陣有嘢睇㗎啦嚇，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呢啲貨櫃佬咧就嚟，應該係咁嘅時間收工㗎啦嚇！救命啊！嚟！救命啊！我走啊！老公，我幫你剪咗就冇事㗎啦，老公。呢啲咪問題夫婦咯。望佢啊！啲問題少年嚟噶，冇人理佢噶嘛。你一理佢啊，咬住你唔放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啊！但係大家睇下，真係屯門區最有問題嗰個人，冇錯，就係我。你知唔知點解我對屯門咁熟悉啊？因為我20幾年來未離開過屯門。點解？因為我唔搭得車嘅。點解？因為我僆仔嘅時候搭過一部咁嘅車，跟住我就唔可以再搭車啦。今時今日，我連打機都係咁打嘅。跟住我就同大家介紹下屯門最大嘅奇蹟。冇錯。個奇蹟就係我啊，應該係唯一一個能夠唔使離開屯門都可以發到達嘅人。靠乜嘢？我最近有條橋發硬 ，MTV 都拍埋。不係廢灰之催力，力吹廢鞋之得灰，灰骨吹力鞋之廢，廢力之吹鞋灰板。不廢吹灰之力鞋，不灰鞋，不灰鞋。着不灰鞋，千年風濕冇分晒。日日着住不灰鞋，發育發完又再大。人人着不灰鞋，交際風流好世界。不灰鞋，按摩神經，技術有保證。不灰鞋，不灰鞋，高啲死啲包你嗨，不廢吹灰之力鞋。不灰鞋原價1888，而家賣888，認真超值。只要每個月買到6對鞋，就一月有85000㗎啦。嚇，賣6對鞋就有85000？呢位師奶好惆悵。點解買6對鞋就有85000啊？點解買6對鞋就可以解決晒人生所有嘅問題？點解買6對鞋就可以夫妻和睦、仔女孝順、婆媳相敬？點解人生竟然有條咁嘅出路啊？只要你哋每個人每個月揾6個人買一對鞋，如果6個人又揾6個人買一對鞋，如果6個人嘅6個人又揾6個人買一對鞋，如是者一直到第6代，咁你就可以腳韌韌唔使行出屯門，每個月85000啦。咁究竟要做啲咩啊？只要你哋每個人每個月真係可以賣到6。唔好咁啦，細佬，家姐同姐夫撐你㗎。係咯，有限錢啫。收貨。
600對不敷鞋，唔該俾錢。哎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哎，唔好意思，遲晒真係。唉，乜你咁衰㗎？係咩？2點半啦啫，冇辦法啦嚇。傾啊，青春啊，青春。唉，大幾年就係大幾年啦，呢啲都冇得傾啊呢啲嘢。阿叔，你知唔知人個銅喺邊度啊？啊，落去下面間士多，咁近嘅啫咩？落去下面間士多問過第二個。我猜撞鬼你啊！如果我揾過第二個，使乜問你啊？你真係白痴啊你！好難解釋下㗎，我自己帶你去。唔使啦，你講俾我聽得㗎啦。係唔得，我講個地址俾你聽，我都要負責任㗎嘛，我點向細伯伯母交代？唔使啦，你講得㗎啦。真係唔使。就喺呢度轉落去咧，咁你穿過呢條草地啊，一路直行，經過嗰個屋村之後咧，向右再轉2個街口，你見到一間士多仔啦。搭2個輕鐵站咪得咯。咁搭的士都得㗎，小姐嚇，但係你係問路啊嘛，你唔係問搭咩車啊係嘛？阿小姐啊，我都係去嗰頭㗎，你跟我嚟啊。好啊，唔該。喂，行開啦，阿叔，阻住晒銀幕。我唔係叫阿叔啊！等我同你打啲胰島素入你個皮下脂肪，等你抗體，刺激你嘅腎上腺素，用你個內分泌搖動你個腦下垂體，等你。唔好再等啦，細佬翻嚟咧，你真係下垂㗎啦！嚟啦嚟啦！好啊，喂，唔係，你叫我名先。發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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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發哥。我呢餅錄音帶就叫做有名有姓。中國男人嘅名字離唔開都係明偉德強雄、榮華發揮風。你試諗下，我用1餅錄音帶揾30個女人，不停咁喺度幫我嗌阿發、阿發、阿發。你估嗰啲叫阿發嘅人會唔會買咧？會。咪係咯。我1個人賣10餅帶，嗰10個人又每人賣10餅帶，嗰10個人、嗰10個人、嗰10個人又每人賣10餅帶，如是者一直到第6代，我就月入8萬5。正所謂殺人放火金腰帶，呢鋪唔發，我同你玩鞋。家姐，繼續。華仔好衰㗎。華仔好衰㗎。阿小姐，我戴埋面具幫你㗎咯噃，你可唔可以俾些少激情？但人哋中意偉仔啊嘛。咁你頭先嗌咗10分鐘偉仔啦嘛。啊！你嚟。華仔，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。阿姐姐，你而家唔係睇演唱會啊！嗱，你幻想下，而家阿華仔咧，直情瞓喺你側邊啫，咁你會點做啊？喂，鎮定啲！1千餅錄音帶簽收。喺嗰邊啦。啊，又嚟得幾快喎！1000盒夠唔夠啊？唔夠，用完先再買下。如果唔係潮濕就唔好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喂，請問你度係咪請人洗碗啊？士碌架，
冇得救。你講咩話？我哋唔請人啊！唔好意思兩位啊。咁啊，我哋再嚟多次，今次麻煩你啊，激情啲，你咧就冷靜。不如今次我哋試下嗌阿榮啊。咁至於阿榮喺，不如由你開始先嚇，我哋又試下嗌。係唔好意。阿達啊，喂，阿七哥話啲麵咧好順嘅，食多住生麵啦，得唔得？喂，面啊，蛋白質高。阿士碌架小姐，請問你望咩咧？我覺得你好望咪望咯。你講多次。我覺得你好望咪望咯。你把聲正啊正啊！你可唔可以咧嗌幾聲阿明咁嚟睇下？阿明。唔係咁樣，係唔明啊阿明啊嗰啲咧。你唔明啊？我再做多次你照足我咁樣。阿明啊！嚟，係試一次。阿明啊！阿明啊！我夠鐘翻屋企煮飯俾嫲嫲食啦。喂，士碌架，喂，我唔係求你喎嚇，咁你頭先嚇走咗我啲女仔，你要賠償翻俾我至得噶嘛？唔得啊！嫲嫲等我翻屋企煮飯㗎。嫲嫲等得㗎，嫲嫲大把時間。嗱，你唔好話我聽上車。嗱，反面嘅真係㗎。嗱，喂，你落翻嚟慢慢講。嗱，我真啲憤怒了。嗱，雖然我不認識你，我這一剎那就跟你絕交。你睇我唔到，你真係當我盲㗎。
最大嘅問題就係治安，而屯門嘅居民最需要嘅就係跟肉人。保鏢。就算我只係收1蚊雞，但係只要我下線有10個人，如果10個人嘅下面又有10個人，唔使6代我就可以得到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田景村3個半，良景村1個半。咪咯，爭條馬路啫喎，頂籠咪收2蚊，田景村。友愛村都收2個半，搞錯啊！喂，你成車都麻甩佬，你機㗎？黐線！小姐，閣下貌美如花，夜闌人靜獨自歸家，容乜易有色狼辣手摧花，扯你條底橫，掹你個疤。小姐，閣下貌美如花，夜闌人靜獨自歸家，容乜易有色狼辣手摧花，扯你條底橫，掹你個疤。黐線嘅！我知道就憑你副尊容咧，呢啲事情係好難發生嘅，但係1個幾毫請個人保護下。你當買個自尊都好啊！你講咩啊？冇嘢。哇！閣下貌美如花，夜闌人靜獨自歸家，用乜嘢有色狼辣手摧花，扯你條底橫，掹你個疤？咩叫疤？胸圍啊，婆！衰仔嚟！喂，請問你友愛村係咪2個半啊？做咩係都要閃去嗰邊嘅咧？咁點解你係都要閃嚟我呢邊㗎？係咧，我叫阿玲啊，你咧？我哋係唔會有將來嘅。衰！喂，你幾多歲啊？我唔玩 ICQ 嘅。你住邊㗎？可能你唔記得啦，我就記得我哋喺輕鐵度咧係絕咗交㗎啦。到啦。唔係啊，我住嗰度㗎嘛。啊，要唔要叔叔抱抱你上去？誒，各位街坊，各位街坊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英雄啊！有色魔啊！有色魔啊！有色魔啊！佢追咗我。鎮定啲，鎮定啲啊！鎮定啲。哎呀，有色魔啊，真係啊！不過各位放心。我係絕對唔會成人之危嘅，今日陪各位翻屋企，一律10蚊。唔該晒你啊！你聽日仲會開檔㗎？你聽日仲會翻嚟嘅嗬？嗯，拜拜。拜拜。即係呢啲戲使唔使咁誇？喂，觀眾愁喎。點計啊？益你啊，37啦。21啊？啊，聽日慢慢傾，慢慢傾嚇。
又話我哋冇將來嘅。你叫咩名啊 My name is Bong， 邦邦。邦邦。阿嫲嫲，杯茶你話斟俾我飲喎。啊，係啊係啊。唔該晒。啊，食啲生果啊！嚟。哎呀，我真係論盡啊！哎呀！啊，俾條毛巾你。啊，唔使啦，你自己慢慢玩。可以啦。你嫲嫲咧，唔好同啦。仔啊！爸爸，乜嘢做乜嘢啊？而家嚇排話劇啊！你睇下哇，咁樣衰，邊個嚟㗎？咩樣衰啊？嗰個我爸爸嚟㗎。玲玲，爸爸知道你好辛苦，爸爸離開咗10幾年，你細佬又唔生性，阿嫲嫲又咁多病，一切都指意晒你。但係你做得好好，爸爸為你感到好驕傲，真係士碌架唔一定冇得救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好炸彈擺出嚟啊！知你喺裏邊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哦，雪雪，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知你喺裏邊啊！哦，good luck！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知你喺裏邊啊！還錢，夠唔出嚟放貨啊？還錢，出嚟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還錢啊！出嚟啊！
救命！救命啊！嚟多次！救命啊！大聲啲！救命啊！就係咁，你只需要識得嗌救命，然後加入我呢個1蚊雞保鏢計劃，唔使6代，你就可以月入8萬。哇，咁咪好發達？咁究竟點樣先可以加入㗎？你唔使心急，你只需要識得嗌救命，同埋交出100蚊嘅入會。歡迎大家加入1蚊雞保鏢計劃。咁我循例咧都會要求大家嗌聲救命嚟聽下。唔得，唔可以，唔方便。救命啊！阿嘉明哥啊，我哋而家講緊咧係嗌救命，又唔係講救命。啊，sorry，再嚟。救命啊！你試下咁啦，用啲丹田氣唱歌咁唱出嚟好唔好？嚟！救命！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係得，唔該嚇。簡單啲，你試下跟佢一模一樣咁嗌一次嚇。救命啊！咁你會嚇親 Bobo 㗎？咁你放低 Bobo 咪得咯？我係唔會放低 Bobo 㗎。雖然我知道佢為咗佢不斷想離開我，但係我知道佢其實好着緊佢㗎。只要我唔放低佢，中意佢都會因為佢而放低佢㗎。喂，假㗎喎！你即管笑啊！問世間情是何物，直教生死相許。得，阿嘉明哥，你同阿 Bobo 休息一陣間先嚇。佢係咪咪啊？咁邊個係 Bobo 啊？唔係佢咯。哦，係佢。唔該晒嚇，唔該晒。下一位。阿龍哥啊，我係想要求你嗌救命喎。一個色魔，我使乜嗌救命啊？咁而家有2個色魔，咁而家有10個色魔。嗱，龍哥，我創辦呢個1蚊雞保鏢咧，我係原則上唔鼓勵我啲保鏢去同人搏命嘅，你只需要嗌救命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連嗌救命都嗌唔到咧，我就真係幫你唔到。而至於會費方面咧，係會唔會收嘅？俾次機會啊！救命啊！唔該晒，下位。sorry， 我唔係特登，我都唔知點解 sorry。算啦，我慣㗎啦。一般人都接受唔到我呢個上野二丁目碌，俾人打，係我呢個碌嘅代價。你唔使內疚。sorry， 真係。你點稱呼 ？Kimura。啊 ？Kimura。你有冇中文名？木村。木村拓哉個木村。唔好啊！你鎮定啲啦。sorry。係你嗌聲救命咁算數啦，唔該嚇，唔該。我諗唔係咁方便啊。你又有咩問題咧？唔係咧，我呢個撈嗌救命好招搖㗎，我驚到時幫人唔到，仲俾人打翻鑊咋。唔會啦，啲新朋友有冇問題啦？唔會。係咯，嗌兩聲嚟聽下。救命啊！咁似士碌架嘅，士碌架邊嗌得咁真啊！救命啊！真係士碌架喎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
士碌架能夠單手勇取色魔父郎。正所謂殺人放火金腰帶，你都唔發，我同你玩鞋。飲啊！小姐，月黑風高，一個人翻屋企好危險噶喎。唔危險，角色魔都俾你哋捉咗啦，仲使乜驚喎？唔該晒你哋啊！喂，邦邦啊，唔好唔開心啦。邊個唔開心啊？木村唔開心啊！哇，咁強好 feel 嘅，反而有咁愁啊？唔係，佢想同女朋友分手啊！唔制，唔制啊！我唔要分手，我唔要分手啊！去，你嗰三個奇離怪啊，要受人保護多過保護人啦，點做保鏢啫？我唔要分手啊！小葉，做咩啊 ？Thank you， 邦邦，唔使客氣，替天行道啫。你哋每個人都有問題，而你哋嘅朋友又有問題，而你哋嘅朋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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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都有問題。有問題咧，我哋保鏢就有生意。問題越多，就離80500越近。而我哋第一單嘅生意就係你。呢個就係 Michelle 啊！好難打得落手噶噃。Michelle Chan， 分手啦！我整咗你最中意食嘅彩虹壽司啊！有毒。佢想同歸於盡。邦邦，你冇事嘛？冇事噃。阿妹妹啊，唔使咁噶喎。哎呀，衰樣，同佢分手，簡直幸福開始啊！關你事啊！你走開啊！點解啊？你做乜打人啊？你女仔，你做乜打佢啫？你做乜打我嘅喬妹華？你咪打人咯！如果你咪打佢咯！我預咗你咪打我嘅喬妹華啦！你發咩癲啊？你睇下，我對你嘅愛係點擦都擦唔甩㗎。阿妹妹，你放心喎，而家世界上有激光啊嘛，唔怕紋身㗎。你想擦甩我，好，我死俾你睇。你真係好可愛嘅，一支鉛筆仔又點可以插死我？邦邦，你點啊？係咪有血柱啊？哦，你關心佢都唔關心我。哇！喂，有事慢慢講，有事慢慢講啊，姐姐，阿姐姐。如果你同我分手嘅話，我插死佢。隨便你，係隨便你想點，佢都應承你。你睇而家你個樣幾討厭，幾樣衰。啊！你講我啊？
我係話你啊 ，Michelle Chan。點解會咁㗎？我為咗你，我同爹哋媽咪反晒面。我為咗你，我同所有嘅朋友、所有嘅公仔都反晒面。我好蠢啊！我同自己都反埋面啊！點算好啊？世間情為何，直教生死相許。啊！唔關你事啊！你講你係咪追咗第二個啊？冇錯，你果然冰雪聰明啊，咁都俾你估到。係你？冇錯，係我。冇可能啊！冇可能啊！你咁醜樣，喬木華點會中意你啊？佢有乜理由要你唔要我啊？你冷靜啲，你過嚟，你睇清楚。哇！你睇下嗱，呢啲輪廓去邊度揾啊？嚇，上鏡又得，唔上鏡更得。你睇下呢啲骨架，哇！着衫又得，唔着衫更得。仲含羞答答，你睇下幾誘人。啊，仲識咬唇，係哇幾香豔，你睇下。哇，仲識舐脷，啊舐脷，哇真係消暑啊，簡直。冇可能㗎！報告，芳芳你冇事啊？冇事嘛？芳芳你冇事啊嘛？好。我俾人打你都唔理，我哋分手啊！你好嘢。愛してる。でも別れよ。幸せになってほしい。嚟啦！騎乜話？揸咗10幾個鐘頭貨櫃車塵衫，終於翻到嚟佢自己最熟悉嗰張床。就佢臨瞓着之前，佢諗起佢係順德嘅二奶，就忍唔住。佢一瞓着啫，充滿妒忌嘅老婆就拿住把鉸剪，誓要喺今日切斷佢嘅婚外情。而就喺呢個千鈞一髮之間，1蚊雞保鏢出動啦！喂，唔得！哇，點可能俾我老婆咁近張床啊？你睇下把鉸剪距離呢度，哇，得個1隻手指位，唔得！邊個導演？嚇？陳生，你放心，你係嘉明啲左鄰右里咧，即係我哋左鄰右里，我哋實睇住你睇下。哎呀，冇！呢把鉸剪封晒膠紙，豬腸粉都切唔開，全屋嘅利器亦都一樣。哦，你早講啊，大佬，咪因為呢件事，我個幾月冇瞓覺好啊，陰公啊！但我唔明白陳生，其實乾脆開間房咪得咯。唉，你唔知啊，我瞓唔慣三寶床，我係瞓呢張同瞓我二奶嗰張，咁同埋你哋又關照咧，又收得平，仲平過去開房瞓。老公，你翻咗嚟啦？你揾邊個老公啊？小姐，你搞錯啦喎，佢唔係你老公嚟㗎。紅哥、強哥，你哋俾我同我老公好好食埋呢餐飯啦，好嗎？老公，我而家去準備最後一餐俾你食，你等我。喂，咁樣㗎？老公，就你食得㗎啦。入唔到嘅？
好耐冇一齊食飯㗎啦。你等下我而家去廚房睇下啲湯煲好未？你點會入到嘅？老公，老公，老公，你攰啊？我幫你揼骨啦。老公啊，你發緊咩夢啊？你知唔知呢？以前啊，我成日都夢想可以去維也納、東京、紐約巡迴演出㗎。但係你知唔知？而家我最大嘅夢想就係永遠咁樣同你揼骨，我就心滿意足㗎啦。老公，我好耐冇同你做啦，你要唔要啊？好多人啊！老公啊，你愛我有幾深啊？好深㗎，好深。咁有冇咁深啊？差唔多。咁淺。咁有冇咁深啊？不如俾我話你知，我愛你有幾深啦。老公，你眼瞓啊？好眼瞓，好眼瞓。但係你都未換衫，不如我幫你去攞睡衣啦。老公，你唔想瞓啊？老公，點解你成身女人味嘅？唔係啊，你再聞清楚，聞清楚啲。老公啊，你知唔知我最大願望係乜嘢啊？咩啊？食咗你啊！如果你喺我身體裏邊，我哋永遠都唔會分開噶啦。傻女嚟㗎！你食咗我，咪一樣屙翻出嚟。你咁靚女，大把世界啦，乖啦，俾翻隻手我先。嚟啊，俾翻隻手我啊！乖啦，乖啦，乖啦。sorry，冇嘢嘛？老公，經過今晚之後，我哋永遠都唔會分開啦。哇！好彩我啲膠剪黏晒膠紙啫，我好鬼重。老公，你信我啦，剪咗佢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永遠喺埋一齊啦。啊，老婆，唔係啊，陳太啊，我真係唔係你老公，你剪咗我都冇用㗎。佢真係唔係你老公嚟㗎。陳太，你清醒下。雄哥、強哥，今日之後，我唔會再俾你哋搞我老公㗎啦。陳生啊，起身啊，陳生，快啲起身啦，你快啲起身啊！起身啊，陳生，起身啊！
係好罕有嘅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點解男人一定要爛滾，女人一定要痴心呢？我知道叫你專一，就好似叫我自己花心一樣，係冇可能嘅。究竟你錯還我錯？唔緊要啦，邊個錯都唔緊要啦。今日我剪咗你之後，我都唔準備繼續落去。唔好啊，陳太，我唔明你講乜嘢，你俾次機會冤枉啊！冤枉啊！問世間情是何物，直求生死相許。繼續講啦。喂，快啲講啦，繼續啦，嚟啊！歡樂聚，離別苦，袖中更有痴兒女。繼續啦！喂，得㗎，快啲！剪不斷，難了斷；不剪不剪，還須剪。莫憂愁，刀鋒過，3000煩惱莫回頭。你講得啱，剪咗就咩煩惱都冇㗎啦。喂，茶啊！哦。喂，索一轉，差好遠啊！死啦，唔記得買啊！幾好 friend？ Peter。有雀唔用 ，Peter 咪即 Mary。誒幾時到啫？佢翻緊嚟㗎啦。老豆咧？都係翻緊嚟。趁佢未翻嚟，你當我佢老豆啊，練一次先。細八，而家21世紀啦，同性戀有咩大不了啫？更何況 Peter 之所以同性戀係天生㗎，佢同性戀亦即係話喺你嘅遺傳因子裏邊有同性戀傾向。唉，啲基佬錢真係不宜多賺啊，所以唔該你。你同佢老豆講之前咧，首先問嗰個 Peter， 阿 Peter 攞咗錢先。收到，我去揸個水先啊。做咩要揸個水先，唔揸個劍蘭咧？喂，嘉明咧？唔喺度。我就見到唔喺度啦，喺邊度至得㗎？喂，去邊啊？我即刻幫你問下。喂！各位觀眾，迷倒萬千少女嚟自泰國嘅英日混血兒，殺人鯨玉面飛龍，撲炒飯。哇！你笑我啊？你笑咗做咩唔敢認啫？咪認咗佢咯！男人老狗，你咁驚叫咩啫？嚇？道歉？道歉太遲㗎咯噃。點啊？點啊？我問你點？啊，你好嘢，咁你都講得出。啊，你好嘢，掌嘴！俾你走，我俾你走。啊，走，掌嘴！啊，走！唔好話我大恰細，我眯埋眼嚟讓你。練拳就不練功啊！到老啊一場空。啊！你個衰仔，飲茶，即係好似以前咁樣啊！我哋成日去德語飲茶噶嘛，嗰個
老虎發，成日咁樣喐手喐腳咁，嗰下又話練幾多年啦咁樣，原子彈都唔使整3年啦，係嘛？嗰次同佢一齊飲茶，坐喺隔離咁牙手牙腳，喐手喐腳頂，咁頂咩嘢啫？頂係嘛？嗰杯茶一跌，我一手幫佢揦住，佢一手擒過嚟一鏟，我咪俾個大鏟佢，佢一用力我成個蹬佢喺個地下度，我諗住走埋去咁啊扶翻起佢啦，佢一個撩陰腿喎，咁我一撥一鏟咁樣，咁啊死咗，真係呢啲咁嘅嘢真係唔係你死就係你亡㗎啦嘛，所以咧呢啲就唔好玩。阿爸，你呢啲嘢講過好多次啦。唔係你聽過啫，人哋未聽過啊嘛。你練功夫嘅，你連呢啲咁樣嘅武林日事咁你都唔知，咁你練咩功夫啊你啊？阿 Peter 仔，阿爸，阿邦哥有嘢想同你講啊。我得啦，唔使點講㗎啦呢啲嘢。你係我個仔個好朋友，咁咪即係我細侄一樣啦。錢呢啲嘢就唔好講。咁你又擺低3、2千啊，咁樣我哋幾百套嘢，咁咪得閒咪教你咯。阿細伯，其實到咗21世紀咧，紅臉咧係好普遍嘅事嘅。你嘅仔之所以有紅臉咧，其實咧就因為佢天生噶嘛。咁佢紅臉咧，其實都係因為你嘅遺傳因子裏面有紅臉。我第日先同你計數。你無端端同我講埋咁多嗰啲紅應丸啊，嗰啲做咩啊？阿細伯，我諗你問下你阿 Peter 仔方便啲。你原本你啲師兄弟攞幅相俾我睇啊，我都唔信嘅。但係你而家你帶埋呢條契弟翻嚟，你估你而家冇戴帽我就唔認得你㗎啦？我認得你啲淫笑，你笑吟吟咁。喂，阿龍哥，你解釋下好喎呢單嘢。我冇加人老娘啊！我哋係冇騷擾第二啲人。你騷擾到我啊嘛，衰仔！喂，細伯，你啲家事咧，咦？點解閂咗門嘅？咁真係唔關我事噶嘛，我真係唔係基噶嘛，我真係中意女人噶嘛。奇亞加西我都買啊，澳門我都未去過，我點會嘥？我未結婚。攞完屎忽翻嚟啊你！起身！起得身未啊？我叫你起。師傅唔係有意，師傅唔係有意，真係唔係有意，師傅真係唔係，師傅唔係有意。你起人唔起啊家？真係唔係有意，真係唔係有意。喂，你咁樣而家咁，你算係點樣啊？英雄救美啊！走啊！唔走！哇！你個衰仔你算係還手嚟㗎！呢啲咁你算咩啊？知下咁樣。螳螂拳！啊！你個衰仔啊！你老豆啊教馬騮拳，你喺度當螳螂拳，你倒米啊你啊！咁啱啊！
你冇事啊嘛？你做乜打人啊？阿西伯，我有女朋友㗎，真係你睇下，你睇下。係啊，我係佢女朋友啊，咁點啊？係啊，我哋好朋友，你哋想點啊？係啊，做好朋友都唔得啊？你真係你，你真係你班狗男女你，阿爸教你由細到大教你做人要走正路，你而家你走後門，你個衰仔嚟啊！哎呀，我你冇眼睇你哋啊！我啊！邦哥，我呢杯一定要敬你嘅，無論我同我阿爸點樣，多謝。邦邦，為咗 Michelle 嘅未來，應快咗開，多謝你。乜説話乜説話？邦邦，為咗陳生陳太、咪咪、Bobo、佢同埋佢，我多謝你。多謝佢。邦邦，我代表咁多位敬你一杯，可以做一份咁有意義嘅工，跟到一個咁從容就義、殺身成仁嘅大佬，飲杯！唔敢當，唔敢當，唔敢當。我都要多謝你啊！哎呀，嫲嫲，你又因何事幹啊？多謝你同成班朋友一次過同我飲晒啲過期啤酒。嚟飲杯，飲過期啤！阿 B 啊，啱啦，飲啖湯先啦。我細佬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啲錢係要嚟用，要嚟借俾人，要嚟幫人㗎，唔係要嚟收埋㗎。我話你邊個？你望清楚，你細佬啊！攞嚟啦，攞嚟啊！唔好諗啊！喂，啲啊，係，喂，萬寧有冇轉盤啊？5000下邊啦，下邊啦。邊飲晒我啲啤酒啊？你飲晒我啲啤酒啊？過期㗎，飲死你啊！見嘢飲嗱，2000銀，你攞咁多中門俾2000銀我，我搭車人都700兜嘢啦。幾廿歲唔去啊，攞出門車位俾我啫嘛，俾2000銀。你講咩啊你嚇？我知你喺裏邊㗎，再唔出嚟哦，開門啦！還錢啊！開門啦！還錢啊！開門！還錢！哇！好嘢喎，呢個真係啊！哎呀，有 fans 添！你哋係咪揾你偶像啊？
阿嫲冇攞你啲綜援啊！阿 B， 邦哥，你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當生活折磨，也能在輕破。當生活折墮，樣樣同樣滿座。坐在陷中的我吧，你已經幫得夠多。患難處境總要自行面對吧，心愛的都愛無能助。還何用為想起當晚你喪氣地找我？其實我同樣幫不到你，只懂得去錯。來陪着下比杯飲過，我已快樂得多。有你撐着我來闖禍，當生活折磨，也能做在輕破。當生活折墮，樣樣同樣滿座。坐在陷中的我吧，你已經幫得夠多。患難處境總要自行面對吧，心愛的都愛無能助。還何用為想起當晚你喪氣地找我？其實我同樣幫不到你，只懂得去錯。來陪着下比杯飲過，我已快樂得多。能有你撐着我來闖禍。玩吧！卡拉 OK！ 宵夜直落！今晚一於橫掃屯門！你哋話咯，殺出九龍！我唔搭得車啊！喂，你點都要出九龍㗎？唔通成世賴屯門啊？喂，唔知啊？呢只係江樂坊，只要你聞一聞，你就會暈。出去九龍之後，我哋叫翻醒你，點啊？試下咯。唔得㗎。點啊？係咪有啲暈暈地嘅感覺咧？唔暈㗎喎。咁整多下。我哋淨係齋嘔唔暈嘅喂。哦？過期？邦邦，你不如試下我媽咪呢個方法啦。小寶寶食蛋糕，飯仔冧冧叔叔味道。可唔可以落翻地啊？邦邦，我諗都係直接啲好喎。係你啊嗱嗱聲啊！唔出得九龍唔好賴我。
喂呀！點啊？有啲 feel，暈啊？唔暈，痛？唔痛，涼涼地。嗱，呢個係止痛藥。你街買嘅邊夠力㗎？呢個係安眠藥。喂，咁食幾多粒啊？呢個？呢度話每晚食1粒都得咯喎。喺街買邊夠力嘅？我唔想喺車度瞓一扎醒啊！好。問夜風踏遍幾多長路，方可見到前路，打破多少墮落和荒土，只能含笑地停步。咁得唔係辦法喎。係咯，我哋幾時去卡拉 OK 啊？哇！使唔使啊？哇！使唔使啊？弊，唔記得帶相機啊！哎呀，真係慘啦！爸，我有啊。影相影相。哎呀，真係慘啦！開心開心開心！幫啊！喂，我唔係叫你叫佢喺度等嘅咩？我叫咗佢，叫佢喺度等嘅喎。唔係，我明明聽到你叫佢，叫佢喺度等㗎嘛。喂！講咩啊？喂，哥仔，到啦。係啊嘛？唔通真係要行？唔係啊嘛？
鞋都行爛埋。行爛對鞋啊，到我搭車，唞唔到氣啊，窒息死啊！有時我真係覺得個天好唔公平㗎。好似你咁好嘅人，點解會有啲咁嘅病嘅？如果你出到九龍，你又咁有魄力，又咁好人，就賺到好多錢，又幫到好多人㗎。生不逢時啊！最衰我啦，淨係識得喺九龍揾，我有成晚啊，至諗起你可能會行翻嚟喎。咁我又蠢喎，淨係識得叫個的士佬喺屯門公路度兜到幾轉都揾你唔到。好彩後尾佢同我講啊，話屯門公路唔行得人啊，咁我只識得係嚟呢度揾你咋。你尋日唔係着呢套衫㗎喎。對唔住啊，我要翻屋企煮飯俾嫲嫲食啊嘛，咁咪順便換埋衫咯。即係而家熟啲至講啊，點解你唔貼咗你幾嚿嘢佢咧嚇？其實咧，我細個嗰時有4粒㗎，咁跟住我貼咗1粒喎。咁點知咧，我爸就過咗身啦。咁我唔想屋企人有事，咁咪由得佢咯。喂！哇！唉，冇嘢嘛？你冇事啊嘛？喂，瞓過呢邊，親切感大啲喎，似你老豆嘅。喂。做頭，做頭。喂，佢係邊個啊？一定係佢嘅，實係嗰條西裝友啦！我嗌佢陪我瞓覺啊嘛，佢交佢陪我老婆瞓覺，而家把屌擺出嚟！好唔衝動，而家咩動啊？得，你幫我扮支槍嚟，我亂槍射死佢！一把槍有冇100幾粒子彈㗎？咁多，最多咪6啦。咁少啫，我求你玩啲細工啦！哦，又係你個死基佬，光天化日喺度揼嘢啊！你走啊！我走啊！聽到？你走啊！你走啊！我都話會翻嚟揾你㗎啦。幾時話過？我一定會翻嚟揾你嘅。哦。受死啦！哇！好驚啊！唔知點算啊！哇！死啊死啊！差唔多啦，實死啊！你冇實死啊！哎呀，我唔制你，唔係你，唔好咧，唔好啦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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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嗱，妹妹，你鎮定啲，你聽我講，再咁落去嘅説話，阿哥你個西裝友，你搞我老婆不特止，仲光天化日喺度打野戰你。喂，而家邊算光天？我邊有搞你老婆啊？你仲唔認？我老婆認咗啦，1蚊雞保鏢啊！咁唔係淨係得我一個煲？估唔到咧，冇可能。咁就係你啦！
日之下喺度打三打。喂，嗱，師傅，各位，有事慢慢講啊！仲有咩好講啊？因為我男朋友成日都同你一齊啊，佢唔愛我啦，你開心啦！哇！我個仔而家佢搞埋人妖點啊？喂，我女仔嚟㗎。哦，你女仔嚟啊？唉，我以為你係男仔，你真係嚇死我啊！咁我個仔真係同你佢。係你個仔？唉，佢搞我老婆啊！嚇！我個仔同佢又搞你老婆添啊！我係唔會搞你老婆㗎。邊個喬摩拿啊？嚇！咁你老婆有邊個啊？咁 Kimura 話究竟係咪搞我佢老婆啫？喂，你想走？走你！唔好打面啊！佢哋話我再唔還錢就打死我，你哋幫下我，家姐你要幫我啊！我真係知錯啦，呢次。得，為今之計咧，閣下你啊，同閣下我哋咧，只得一條路行。真正可以幫我哋揾到8萬5嘅，只有呢個計劃。各位先生小姐，得，有名有姓。嗱，你真係想救自己咧，咁你咁高大靚仔係咪先？唔同我揾10個女仔60頂錄音帶翻嚟。咁即係我哋唔做保鏢啊？幫我，我約咗聽日講數，我呢啲都搞唔切㗎，我死硬㗎，你第二條橋好唔好啊？幫埋佢呢次啦，先轉做有名有姓。幫？點幫啊？黑社會啊！知唔知咩叫黑社會啊？平民百姓都搞唔掂啊！黑社會你幫？我哋咪做得幾好。你老豆啊，尋晚上嚟殺死我啊！你條女又上嚟殺死我啊！嗰個貨櫃佬又話我勾佢老婆上嚟殺死我，我唔係講緊想傷害我，係想殺死我啊！但係你冇乜嘢啫噃。你睇下專科好喎。嘉明，唔好意思啊，嘉明，你今晚想飲咩湯啊？我哋係真心相愛。你而家係咪真係唔幫史碌架？哎呀，唔好啊，阿強，細佬啊，下次啲牙籤咧，你用完咧，你唔好擺翻落去啊嘛，你俾我幫你劈咗佢啊嘛，執唔翻噶啦。唔好理啲牙籤啦，你嗱聲練下啦，啲正經嘢啊嘛，做嘢又咁鬼難用嘅啫。你朋友揾你啊？喂，走先係咪？好啊。做咩啫？咩下次會啊？你做乜嘢？你等我哋玩嘢啊！喂，咪真㗎喎！真咩？借阿媽分3年還，你俾翻個阿爸我。唔係，你連粒的都還唔到，我3支水又點能夠誠意啊？你係咪玩嘢啊？誒，等我嚟啊！唔使講嘢啦，殺人填命，欠債還錢，天公地道。你細佬個屎忽埋唔到，咪你。你咩啊？知啊，啱啱有個女仔遮住啊。係咁啦。會唔會叫佢做雞啊？唔會啩，咁老土。現實係咁老土㗎啦，係嘛？咁啊係啊，隔離陳生個女咪又係咁。聽講話咧，爭幾萬蚊啫嘛，響砵蘭街又上樓啊，3年冇落過樓啊。幾萬蚊要3年咁耐？幾百蚊次啊，冇數你計㗎嘛。
加來過，俾反。是碌架來過，俾分。啊，華仔，哎呀，唔好啊，唔好，哎呀，天生迷糊，不懂痛苦，即管吩咐你再可惡，我對你都會盲目貪污，心裏一向沒城府。不管誰人，從來無防護，我野心都不庇護。即使愛上你，其實有害髮膚，誰怕看大夫？到對壞人亦好，沒寄望好心得好報，很自傲，這麼糊塗，談情讓智商亦不高。若然笨蛋你都肯當寶，誰人還要用腦？淫賤學生校乘客，再嚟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仲有幾位大佬，仲有幾位大佬。唉，你哋拍 AV 啫嘛，唔使揾啲3粒麥嘅。你中意3粒麥嘅，你放咗佢，我幫你揾個3粒樓嘅嚟嚇。我認得你啊！講咩放人啊？即係話我逼良為娼啦，係嘛？人哋自願㗎。係啊，我自願嘅。有人幫我化靚妝，有靚衫着。我啊，仲可以還埋啲債添啊！話唔埋，我可以入娛樂圈啊！你快啲走啊！入邊啊，仲有個靚仔男主角等我啊！呢啲戲真係好嘔心下，硬啦！快講！打聲啦，咪越搞越麻煩嘅咋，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啊？再拉上，想摸到佢隻手，咁摸到佢膊頭，嗰陣時咧你就好興奮。哇！師傅，做乜唔揸你？拍埋晒啲咁嘅嘢，我未結婚㗎。我加錢俾你好唔好啊？交俾你老婆啦，望你生日好屎花。我係咁講嘢咧。喂，你下邊搞咩啊？冇問題，開工。我踏着前路去，追趕理想旅途上。
玩啊！你冇阻住我哋做嘢好冇啊？你同我起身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幫幫啊！救命啊！追趕你上旅途上。幫幫！幫幫啊！幫幫！幫幫！幫幫啊！醒下啦，幫幫！幫幫！幫幫！幫幫啊！幫幫！行埋對鞋啊，到我搭車，唞唔到氣啊，就識死嘅。我搭得車咯！我搭得車咯！我搭得車啦！我搭得。喂，嗱，而家我搭車都唔驚，你唔好以為我真係驚你喎！我冇力啊！我唔得啦！你得嘅，我數1、2、3，你拉我上去啊！1、2、3，得啦，我真係唔得啦！你一定得嘅，我真係數過1、2、3。唔得啦，我真係冇力啊！我數1、2、3，你先執生啊！哇，咁都冇事喎！掂啊！冇放手啊！放心啊，大把貨啊！放手啊！掂啊！放心啊！放手啊！我求你放手啊！信我啦，出9龍都仲得啊！爽啊！放手啊！哇！石即是空，空即是石，榮華富貴過眼雲煙啫。我諗唔解釋分3年還，施主當然解冇乜問題啦啩。最好就分5年啦，大師。好，點咪點好啦。點打？隻抽定群毆啊？咁你群毆啦！動手
暗中在慶賀，當生活極折墮，良朋同樣滿座，坐在後面祝福我吧，你已經幫得夠多，患難絕境總要自行面對吧，心愛的都愛莫能助。還何用為求想起當晚你喪氣地找我，其實我同樣幫不到你，只懂得陪葬。來陪着談着幾杯飲過，我已快樂得多。朋友你撐着我來闖禍，當生活如折磨，也暗中在慶賀。當生活極折墮，良朋同樣滿座，坐在後面祝福我吧。已經幫得夠多，患難絕境總要自行面對吧，心愛的都愛。